呢個就係出名嘅天書壁。咁如果係旱季嘅時候咧，就見唔到呢條瀑布，但係仍然會見到一啲山水咧，沿住個牆邊度滴落嚟。咁由於咧佢個兩邊嘅石壁好似一本打開咗個書咁，因而得名。今日我哋打算去大嶼山天書壁走一趟，由東涌地鐵站出嚟，向住富東村巴士站走，然後向左跟住行人路轉入去富東街，途中仲會經過冬日街市。經過東涌污水泵房，見到條單車路，右手邊呢條單車路呢，就係奧運徑。咁而前邊呢，我哋就喺條樓梯嘅旁邊繼續前行。好，見到呢度呢條樓梯，就喺呢度上去啦。跟住就轉左過咗呢一個嘅排水道。跟住就係咁樣咧，不斷咁向上爬噶啦。爬到去個樓梯頂嘅盡頭啦，咁好自然咧，就係轉左啦。跟住咧就係轉右開始進入山路嘅路段啦。咁呢度都唔會走錯路嘅。因為前面就係大斜坡嚟，咁喺度開始就上山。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？喺山徑裏邊咧，成日會見到呢一種植物嘅，好幼嘅枝嚇，好細嘅葉同埋一啲少少嘅花。呢種咧，我哋稱呼佢做即係俗名白花油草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去一執喺手搓佢，然後聞一聞咧，係有好濃嘅白花油味，咁咧就都可以有提神嘅作用嘅嚇，俾大家知道下。成個機場清晰可見，睇晒。好，由呢個路口上到嚟呢條平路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轉右嘅。見到呢啲路段咧，就會覺得好豪華噶啦，又平
又冇乜坡度，路面又唔係話好多石仔岩嚟岩巉咁樣，行得好舒服。上到嚟呢度嘅時候呢，就留意左手邊就有一個路碑，隱隱約約。咁呢度呢，望入去都有啲密㗎，咁但係就唔怕行入去啦。20米度啦，就會見到翻條路開揚翻啲。咁啊，上到去婆計山頂，就沿路翻落嚟呢度。好，上去。咁咪初屈入嚟呢條小路嘅時候呢，就完全睇唔到路啦。咁啊，睇住方向行啦。咁啊，行咗其實10零20米呢，就見得翻條路碑。不過啲草當然係好密嘅。咁啊，記住啦嚇，長褲、手袖、手套，呢啲都係必備㗎啦，穿山頂就喺前邊，婆計山。我而家呢度仲爭距離去90米度啦。咁我前多少少咧，咁我都會折返㗎啦，因為上面都係大石一堆。咁啊，呢度就已經算係到咗頂。上到嚟呢度有一個石啦，再望上去山頂啦。咁而家個距離咧已經係大概只有80米嘅啫，嗰個嘅直線距離。咁我哋就算到咗呢個婆計山頂噶啦，咁我就唔再上去啦，咁就回頭翻落去個主路嗰度，一路沿路折返。好，翻出嚟大路，完成一個婆計山。又嚟到一個路口，留意住右手邊嘅路碑，呢度就係上去博都人嘅。咁留心啲會見到個絲帶喺度啦。但係啲路咧都係啲草長得好密。見到路碑，咁又係入去嘅時候要留意啦。咁我哋又會沿路翻出嚟嘅。入咗嚟就見翻條路碑，啲草仍然係好密，咁又棘腳又翹頭，小心啲行啦。博都人呢，唔係正面呢一個山頭，你上嚟呢度呢，你就會見到呢。喺左手邊仲有一個山頭，呢邊過去先至係。咁佢中間嗰條脊咧，望落去就好似一把薄嘅刀刃咁樣，因而得名。咁旁邊呢度咧，見到兩個峰咁樣嘅咧，就係鳳凰山。上到嚟博都人嘅山頂，係有一條破爛咗嘅標高柱嘅。呢度有開揚嘅景觀，大東山、二東山一帶，鳳凰山。由博都人翻出嚟主路呢度啦，即係大路。
我哋頭先喺呢度入嚟嘅，咁啊喺下邊上嚟，所以我哋咧就跟住轉翻右，繼續向前去。下一個目標係牛夫博。咁一路行嘅時候咧，留意喺右手邊咧係有一個路口嘅。呢個路口咧就係入去天書壁。咁一陣我哋回頭嘅時候咧，就會喺呢度捐入去。剛才我哋就行完呢個博都人呢一個。回頭嘅時候望到呢個山頭有支柱，但係個山係不知名嘅。跟住我哋行翻出嚟路，再呢一個呢，就係婆計山。咁我哋跟住就爬咗呢條樓梯上嚟啦。爬完條樓梯之後呢，其實向前行多100零米呢，就已經 hit 到牛夫博噶啦。咁咧佢就係一條路嘅右手邊嚟嘅，一邊就係向海啦，另外一邊向山啦。咁啊佢喺上邊，咁呢度已經喺距離個山頂大概係80米嘅距離，咁所以就已經入咗100米嘅範圍裏邊，咁啊已經打到，咁就唔需要爬上個山頂嘅。咁當然佢側邊都有一條密草嘅路可以爬上去嘅。不過就即係如果你未去過，想上去睇下就可以喺側邊條路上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行呢一條靚路嚟到呢一度呢，就已經係入咗100米嘅範圍之內。咁啊，實際距離係大約80米咁樣。咁呢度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轉頭原路折返㗎啦。如果你唔係好肯定邊個位就叫到呢，你再向前行，你見到另外一條樓梯，咁即係話唔使上呢條樓梯咧，就已經到咗噶啦。咁所以個路程就2條樓梯之間咯。而家就係原路翻轉頭，咁啊去翻頭先嗰個分叉度，準備去天書壁。好，翻到嚟呢一個分叉路口，我哋就轉入去天書壁。呢一個路口咧，就你可以認下有棵樹，咁有個好得意嘅丫叉嘅樹枝喺度，咁喺呢度就會轉入去入邊。Go 入咗嚟之後就轉左，跟住就喺呢一度咧就落去。咁就喺右手邊嗰度爬落去，但係呢度開始要小心。其實都見到右邊有條繩喺度，不過呢度真係好斜，咁就千祈唔好心急，要慢慢嚟啦嚇，安全至上。條都有病，最高難度就係呢個位㗎啦。咁你坐喺度，留意啲扶手位。有幾級石呢度，有幾粒石。攬樹有呢啲樹藤係病嚟㗎，呢度有個病，呢度有個病，咁即係有幾個病咧？你記住。倒轉個身嚟落。咁落咗嚟㗎啦。咁樣。OK，就咁啦。呢度。
呢個就係出名嘅天書壁。咁如果係旱季嘅時候咧，就見唔到呢條瀑布，但係仍然會見到一啲山水咧，沿住個牆邊度滴落嚟。咁由於咧佢個兩邊嘅石壁好似一本打開咗個書咁，因而得名。好，翻出嚟大路，跟住就係沿路折返，全程落山，唔使再去啲分支路啦。好，翻到嚟呢一個嘅分岔路，咁我哋喺翻呢度落山，落翻去東涌啦。行完晒啲山路，翻到落嚟呢條樓梯，咁好快就落翻去噶啦。咁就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跟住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